阿騰式魏俊傑大話精，坐大髀餵提子，好有艷福喎。係你先有咩？我打孖嚟塞爆口都得啊！對你哋咁好前奏啫。哇，仲空額，唉，死心啦你哋！尋日宣傳新劇，佢企定定就揮贏你哋啦，知唔係多得佢辣着阿騰？大前日公開爆大鑊，數佢結咗婚生埋女，都有一次 send 短信求復合。阿騰尋日話啲求復合 message 仲俾埋未婚夫睇噶。我有俾佢睇過嘅，因為我就係想大家唔好懷疑咁我收到梗係會俾佢睇啦。都過咗去啦。魏生話短信嘅事係幾年前噶啦。可能真係玩嘢王咯。如果2012或者係都係幾年前嘅咁就最後一次都係2012。我唔知啊，總之幾年前咯，可能係啦，應該係獅子嚟嘅，應該係玩嘢咩？但係咧，佢承認佢有同你求婚。係啊，係咯。你點解嗰時會拒絕佢咧？我 keep 住都係拒絕㗎。係咪好失望啊？有啲人。冇希望過。哇，睇嚟怨恨堅係好深啊！